OK，今個禮拜嘅大盤分析嗱，上個禮拜咧我已經 point out 過，而且係之後亦都發信息講過，係話會反彈嘅。上個禮拜喺呢個位置嘛，我係講過會反彈嘅，係咪？咁反彈到嚟呢啲 resistance 嘅位置，我講過啦嘛，係200天線、20天線呢啲交匯嘅位置，我講過係會好大機會跌翻落嚟，係完全同我講嘅一模一樣。咁而家咧發生一件咩事咧？當佢升到上嚟 overshoot， 然之後跌嘅時候，我認為已經係開啟咗一個 C 浪。上個禮拜有條片講啦嘛，呢個 A 浪啊嘛，咁 B 你估唔到佢幾日就完啦，好大機會已經係開啟一個 C 浪，咁佢會跌。咁喺教科書嚟講，通常咧呢一個浪就會等於呢一個浪，所以你見到我點數係 set 到一模一樣，去預測佢跌到幾多。咁呢度咧大概係5140幾。咁呢一個位置咧，同時就係8月嘅一個低位，上年8月嘅低位。我用翻條射線出嚟啦，呢個係我暫時嘅預測啦。個波動係一定會大，因為熊市嘅波動咧係大過牛市嘅。牛市咧係大漲小回，大漲小回，但係喺熊市咧，佢個波動係升10%跌8%咁樣咧，變咗你嗰個浮盈咧會好少。有時會跌穿添，可能會跌11%升翻12%咁樣，係好正常嘅。所以話咧，雖然你揾到趨勢，你知道佢而家係一個跌嘅趨勢，但係唔係話做空就得嘅。做空唔一定適合所有人嘅，因為做空係周不時都會被打走，可能入場入幾次成功嘅。我係今個月啦，我有一隻係進場咗3次都俾佢打走，有一隻係進場咗第2次成功。喺熊市係經常會發生呢啲事，所以我就話你而家冬眠係冇問題，就係咁解。QQ 亦都係同樣嘅情況，咁跌咧其實亦都係跌翻到睇佢呢一浪啦，亦都係跌翻到8月嘅低位附近啦，可能會多少少，因為嗰個科技股咧佢嗰個波動性比較強一啲啊嘛，所以多少少係合理嘅。咁就 QQ 係睇到420幾蚊，咁而家係460幾啦。同埋你如果上個禮拜聽我講，今個禮拜完全唔睇嘅話咧，你係輸少咗嘅。因為上個禮拜咧係呢一支巴收盤嘅，佢收盤嘅時候咧係479.666，今個禮拜收盤係468.964，係咪完全唔使睇？可以上面呢一度你當睇唔到啫嘛。佢對你冇影響啊，對你個長期績效係冇影響，因為呢度升得好少嘅啫。睇埋道瓊成日用個指數嚟睇啦，方便啲。話俾你聽，去到幾多點都係兩個 move 校翻一樣。第一個 move 係4409點，咁呢度我校翻一樣，咁亦都係一模一樣啦，好類近係上年8月嘅低位附近。上年8月嘅低位喺度，差唔多嘅，所以幾隻嘅指數咧都係指向同一個點嘅。咁會唔會飛流直下咁咧？咁未必嘅，咁佢可能喺呢啲咁嘅位啊，whip 縮一下係正常嘅。但係你搏佢大反彈啊，我而家睇唔到個動能喺邊度啊 ？Trade I see 啊嘛，我而家係睇到佢個方向個 trend 係跌嘅。咁美股嘅大盤就噏呢度咁啦。講下恒指。恒指咧，我上個禮拜就 point out 過一樣嘢，佢呢度咧升得太少啊，每一次跌落嚟呢個 move 咧都跌穿咗上一個頂咧，呢一種係我唔中意嘅走勢。咁佢而家咧其實就喺前浪頂嘅位置做 support。你睇周線圖咧，咁啊10週線咧係追緊上嚟，佢有機會咧跌穿少少啦。咁喺翻呢一個 support area 嘅 whip 縮。咁講個故事啦，琴日你前日咧。同一間澳門嘅銀行家就佢又開個圖出嚟，其實就恒指個圖嚟，不過我冇留意啊。因為佢開 A stop 噶，咁又冇移動平均線，乜都冇嘅，淨係得陰陽燭嘅啫。佢就問你呢個圖係升定跌，咁我咧一句就話我係睇橫行嘅。呢個亦都係出於我睇到前浪頂，然之後佢而家呢一度係嚟到前浪頂呢度停咗，所以理論上。佢而家冇乜嘢嘅話，橫行嘅機會比較大，因為佢向上動能唔夠，所以佢會橫行一陣。但係當然啦，你會唔會話
之後啲政策啊各方面令到佢跌係機會大嘅，因為佢都分享過一樣嘢，佢係買跌嘅，佢係好勁嘅，佢喺呢啲位買咗跌嘅，而且係開槓桿啊嘛，好似木槓桿 ETF 買跌咁樣。咁呢啲係人哋做咗20幾年銀行家睇港股睇咗好耐嘅啲技術啦。咁我係單純我嘅技術分析去睇啦。咁喺呢一度有分別啦。咁大家話咁睇跌到落邊度啊？其實咧佢就話係睇100天線附近。咁我呢度就冇100天線啦，但係呢條係50天線啦，呢條係200天線啦，所以100天線喺呢度咁上下啦。佢喺100天線附近。咁你跌到落嚟呢啲位嘅時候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位咁上下。咁我咧都係咁樣睇，就21,300幾係合理㗎。呢個咧係大家睇嘅嘢係相若嘅。咁恒指就分享啲啦，我自己又冇 trade 㗎啦。咁港股淨係講恒指算啦，因為個股冇嘢好講啊。因為上個禮拜其實已經開始係冇方向，今個禮拜更加係冇晒方向。OK， 咁啊講下啲個股，呢隻係鍋標妹，我上個禮拜 point out 過㗎啦，升，因為上個禮拜升到呢啲位啊嘛，我就話喺 resistance 就唔好買。咁你見到佢仲升嘅，但係佢係嘅突破呢一個20天線，喺50天線有反應跌翻落嚟。你如果係上個禮拜有聽我講嘅，冇買到冇理到佢嘅，其實你係冇損失嘅，因為上個禮拜咧喺呢一個位置，上個禮拜收盤嘅時候44個3毫6，今個禮拜收盤嘅時候係41個9毫2。即係上個禮拜你聽我喺呢啲位賣咗嘅話，唔做嘅話，其實你係賺得仲多。或者你喺星期一呢日 gap up 賣，咁你係賺咗。但係你如果等佢 gap up，你先去追，你就慘咯。你咪中咗招俾人夾咯。咪就係我講嘅同一樣嘢啫，唔好喺 resistance 買啊嘛。Nvidia 係大家比較中意，嗱都係好弱嘅。你見到我上個禮拜咧，其實已經係話佢係弱到緊要掂到咧20天線就碌翻落嚟。咁呢度 overshoot 20天線咧，點解會跌得咁低？我之前已經分享過幾次，呢一啲突破啊，唔能夠係繼續上嘅咧，佢就會有你180度 reversal， 咁咪又係應驗咗我想講嘅嘢。同埋你喺上個禮拜5呢啲位置，你如果買嘅話係極度弱智嘅件事。一來佢喺 resistance 啦，咁當我買，我係咪最少都應該要買佢喺下一個 resistance， 即係起碼都50天線啦，甚至係呢一度咁上下位置，700%。但係你反過嚟，你下面嘅下跌空間係超過上面嘅，即係俾你睇啊，係咁樣嘅。你升係升8點幾，跌係跌10%。咁你嗰個 RR 咧得0點幾，呢個係即係同賭錢個概率差唔多。我哋係唔會做賭博呢樣嘢，所以點解呢啲人長期去賭場輸錢咧？賭場你贏錢嘅概率唔係50-50噶嘛，即係唔係1比1噶嘛，係你係0點9幾，賭場係1啊嘛，所以你長期一定輸錢，你就係呢一種咁嘅概率啦。你玩得耐咧，必然輸。所以點解有啲人覺得股票係賭場，長期買股票咧會輸錢，就係你成日都用呢啲概率，甚至更低嘅概率去到買股票，你唔輸邊個輸啊？OK， 金咧係出現咗我所講嘅嘢。上個禮拜我 point out 過噶嘛，金係一個 up trend 嚟嘅。OK， 咁佢喺跌翻落嚟嘅時候，係咪再彈上去啊？佢跌翻落嚟呢度10天線嘅支撐啊嘛。OK， 前浪頂嘅支撐啊嘛，記唔記？所以咪有你升上嚟，所以咪就話 up trend 嘅時候買升 ，down trend 嘅時候買跌。金價咧喺而家呢一種嘅經濟狀態之下咧係有利嘅。而家屬於咩嘅經濟狀態？點解佢會升咧？其實係個市場覺得會通脹啊，所以咧就有利呢啲貴金屬去升。金咧係用嚟保值嘅，就唔係用嚟對抗風險嘅。呢個要搞清楚。有好多人都搞錯，我發現啦，真係衰退咧，衰退其實係會通縮嘅。咁呢個情況咧係不利於貴金屬嘅，所以你而家睇佢好就買住先，到時咧會買，因為我喺呢個位買噶嘛，之前有 point out 過嘛，咁你而家成7% 有多噶嘛。我當然啦，我長遠上係比較睇好佢，可能我覺得佢可能會升到5000嘅。金價唔係呢個話，呢個係一隻 trust 嚟嘛，其實都唔加倍啊。你到時喺一啲適當時候捕捉一啲股票嘅話，可能會升得更多咯。呢個係我自己嘅一個睇法啦。咁今個禮拜講到呢度先啦。